咁而家帶大家嚟到呢個盤嘅31樓嘅位置，睇一個3房嘅單位。呢個3房單位咧係1018尺，佢嘅過人之處咧就係3房之餘咧，佢有2個套房，總共有3個洗手間嘅。咁嗱，發展商俾我嘅數字咧，如果全間屋租出去嘅話咧，就係大概3800磅一個月度啦。咁不過由於佢嘅可愛之處就係有3房3個洗手間嘅關係咧，我哋如果租俾3個大學生嘅話咧，我哋嘅租金咧預計係會達到去4800磅到一個月嘅，係大幅提升嘅。咁導致到咧，哇！我即刻聞到啲錢嘅味道啊，嚟緊啊，係啊。OK， 咁我哋再睇睇呢個3房單位同2房單位嘅配置上高有啲乜嘢分別啦。嗱，雖然咧都係繼續係 Bosch 嘅電器啦，不過一個好明顯睇到嘅分別咧，3房咧係有埋個酒櫃送俾你嘅。咁其餘嘅嘢咧，其實就大同小異啦，洗碗機啊、微波爐啊、焗爐啊、一個抽油煙機啊、煮食爐啊，咁都一樣嘅。咁而呢個3房單位咧，亦都係一個2面朝向嘅單位啦。客廳呢邊咧，同樣係向西望住 City 嘅部分嘅。咁呢度咧就會向北多少少啦，呢個窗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即刻睇下佢3房2套房嘅時候，嗰2個套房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好，我哋先睇其中一個。其中一個咧，佢係亦都係一個 walk-in closet 咁樣嘅設計啦，亦都有個 partition 分開呢個衣櫃同埋瞓覺嘅地方啦。咁瞓覺嘅地方咧，分開咗之後咧，都係有翻一罐嘅水準嘅大小。OK， 然後佢個洗手間就係喺翻嗰個 wardrobe 嘅隔離。OK， 咁至於第2個嘅套房2咧，其實就去翻呢個入門口隔離嘅位置。咁呢個套房2咧就間隔有少少唔同啦。佢係洗手間同埋呢個衣櫃咧係對住嘅，咁然之後咧呢度咧亦都係放咗張床，咁你見到嗰個空間感咧亦都係非常之足夠噶啦。呢個房咧更加係同嗰個廳最靚嘅景觀。哇！你睇下一片紅霞，而家係倫敦時間晏晝嘅12月嘅晏晝3點幾，我哋見到少少日落嘅跡象啦，已經。咁我哋再望望呢個洗手間，啱啱嗰個套房咧就係一個浴缸啦，呢個就係一個企缸嚟嘅。咁我哋再望望最細間房究竟有幾大啦？呢間房咧，我自己覺得就可能細咗少少啦。咁不過我覺得都係一個可以接受嘅範圍啦。咁然後最尾一個洗手間，呢個就係 guest bathroom。咁亦都係一個淋浴嘅設計。OK， 咁去到客飯廳咧，3房同2房嘅客飯廳，除咗頭先講到嗰個廚房嘅配置上多咗個酒櫃之外啦，你會發現咧呢個空間咧係明顯嘅深咗嘅，比起啱啱嗰個嘅2房嘅單位。嗱，呢個單位如果同款嘅時候咧，價錢係講緊95萬到啦。亦都係嗰句啦，由於已經係現樓嘅關係咧，發展商亦都係非常心急想買嘅。如果跟我哋嘅團隊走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能夠幫你爭取到一個大嘅折扣，同埋有少少優惠送翻俾大家。如果對單位感興趣嘅，記得同我或者我嘅團隊聯絡啦。小彩蛋，呢個超級巨型嘅儲物間係大過咧嗰啲香港嘅工人房㗎。咁我即刻主要我係亞洲人嘅標準身高啊，先至啱啱好裝得落嘅。咁但係都好唔容易啦，我自己覺得。